咋？都係直行係咪？係。可能入坑啦，可能入坑係。啱。Jasper 6km。入坑。度假嘅酒店啊，喺咗河邊啊，哇！呢間真係 camping site。唔係，喂，呢個小木屋咯，喂。咁我瞓着咗咯。我瞓着咗。你叫醒咗佢。瞓着咗？我有睇過嘅，有啲咧外表好多，入邊就好殘舊，有幾個記得啊？好殘，而且好似都唔平啊。養咗個小木屋。
方艙啊，係有啲似啊，而家唔係有啲啦應該。陣間要轉右啊，好遠嘅將來。一陣轉右係咪？係。好多咧，啲人咧租呢啲嗰啲咩卡拉 van 卡拉 OK。卡拉 van 呢度係營地嚟嘅 camping 嚟嘅。哦，係喎。係喎，好正喎 camping，啲 camping 有晒嗰啲水啊，沖涼，好 WiFi，手指，好味啊嘛手指。有得沖涼嘅。哇！轉右啊，幾時啊喂？未啊，仲有2公里啊！哦，好遙遠啊，好遙遠啊，仲有2公里啊。OK。係喎 ，caravan 喺度幾好喎。都想飲啖嘅。好啊！我抹咗個口㗎啦已經，明明就好介意。擺喺度啊！空未啊？呢屋都好正喂！我知如果山火嘅時候要點搞？山火即冇㗎啦，每人都有車啊嘛，揸架車走㗎啦。死㗎啦 ！Game over。冇車就真係大鑊啦！你等下一班巴士喎。有巴士喺度。有巴士同你啦，有巴士同你揸火咧，洛杉磯山火啲人走唔切啊嘛，都係咁樣燒死。幾時嚟㗎？就係轉右，下一個路口轉右啦，900米。山火上嚟係好快嘅燒得。轉右呢度係咪？咪沿路有咯，係嚟緊呢個街口轉右係 AS 度轉右。但係仲有300米喎。應該係呢個，係呢個，肯定係呢個啦。肯定呢個？肯定啊！其實呢個導航有啲有少少 delay 嘅係啊。100米有啲正。肯定係呢個啦。我可以繼續去嘅。OK。咦？即係點啊？紅燈，冇車轉。即係再行4公里啊！真係唔覺得過架上車。呢個燒清啦，哇，都幾犀利啊！一路直行，唔好再享受你啲，享受我嘅手指係咪啊？一路直行啊，好凍你隻手，唔好再享受你啲手指啦，好味啊嘛！哎唷，真係咧，浪費我啲 break，俾多1秒我過到啦。掛住佢唔好食手指啦。其實嗰度好多咧，嗱呢啲又係嗰啲咧 camp 嗰啲嚟嘅 campsite 嗰啲。好多呢個位就係俾人。即係嗰啲國家公園咧，可能啲人喺度行山啊，跟住喺度，即係唔係真係好似我哋嗰啲過嚟玩，
荒蕪呢因為度。我哋未轉入去啊，我哋都有機會。係我哋左邊淨係得山同水。我覺得轉入去入邊就係單單。係啊，隔咗中間，隔咗一撇唔知乜嘢。阿孔話 Jasper 單攤都幾靚喎，但係會有咁多人會嚟 Jasper 咩？我見到車都唔多。星期幾啊？係咯，聽日就好多人。咁啊係，週末。未放工啊，可能啲人。你睇嗰啲酒店就知啦。未放工，星期五啊，一夜收工直隊啦。一間左轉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。一間係左轉大。下個路口我哋可以 cut 定去左邊先。啊！而家專業喎，唔專業啊，開線啊嘛。添喎而家。呢個係呢個路口轉咗。呢個路口轉咗。係呢個路口轉咗。咗？ Sure。咁荒蕪嘅喂！入去啦，入去啦！要唔要影個 Jasper 先減個速啊？轉咗呢度直行，即係轉咗左。轉右喎！左啊！乜嘢啊？冇睇呢個啊嘛。佢當呢度係一條直路嚟嘅佢。OK，所以睇呢個，睇唔影到啊？影到啦，上面仲有啲但係唔知點影呢個。其實係咪荒廢咗定乜嘢嘅態度？入面裝咗啲係咪導航到我哋唔知咩地方？冇啊，入去啦！直行就係單攤啊！嗱 OK，嗱，限速30。